Hello，大家好。唔知大家有冇試過遇到返深圳打波，唔知啲球局比賽喺邊度啊？都唔知用咩去睇。咁另外就有啲內地嘅朋友仔嚟香港嘅時候咧，又想打波啦。咁啊，但係原來佢哋都唔知道邊度有波打，就係靠問朋友。咁啊，問得嚟都蚊瞓啦啊！咁所以咧，我哋港乒通咧有見及此就推出咗一個綜合大灣區，包括香港啦一啲球局比賽嘅一個通知功能。咁只要訂閱咗咧，就能夠自動收到每一周嘅球局同埋比賽嘅電郵啦。咁啊，事不宜遲，咁啊睇下呢段片咧，今次點樣去用呢個功能啦。Hello，大家好啊！今日呢段片咧，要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哋港乒通最新嘅每周球局比賽時間表嘅訂閱嘅功能，同埋呢個新嘅功能係點樣用嘅咧？好啦，咁而家去到我哋嘅平台嘅網頁嘅界面啦，咁然之後拉低少少，係啦，咁咧拉低少少咧，就喺首頁呢度咧已經見到嘅每周球局同埋比賽時間表，有啲球會咧其實已經將佢嘅比賽同埋球局嘅時間咧已經放咗上嚟。嗱，呢個而家係見到係香港區嘅。咁譬如我哋深圳區啦，嗱深圳咧其實咧我哋都有噶啦，大圍都已經有噶啦，呢個開球網嘅積分賽。咁我今次我用香港做個例子先，咁啊譬如啦呢度見到啲球局比賽啦，咁啊譬如我想訂閱呢個每週球局收到嘅有電郵收到嘅，咁撳落去咧上面有個紅色掣，打開訂閱。咁一打開咧就可以嗱，呢個可以揀嘅，可以揀全部地區定係淨係香港區。好啦，咁啊發送呢個咧發送日期咧係星期幾 send 俾自己啊？譬如揀翻星期日啦，幾點鐘 send 俾自己都可以揀嘅喎，係啦。咁然之後咧更新設定係啦，因為我訂閱咗啊，咁所以咧嗱，譬如我取消訂閱先啦，咁啊已經停用啦。咁然之後咧，我譬如揀咗逢星期日嘅係啦，譬如又想知下一週啦，譬如星期日嘅凌晨12點 send 俾我，好撳翻好。先已取消訂閱，咁正常咧撳翻咧訂閱咧就已經可以噶啦。咁又或者咧喺下面度已經可以立即傳送至我啲電郵，撳落去，亦都可以咧即時收取到一個電郵嘅。嗱，一聲嘅，好啦，收取到電郵咧大概係咩樣咧？嗱，我俾大家望下，就係呢一個樣噶啦，係啦。咁啊會見到 send 到過嚟，咁可以方便大家去。每一個禮拜收到最新嘅我哋喺香港或者唔同地區大灣區嘅一啲比賽同埋球局時間。咁今日咧就到呢度，大家有啲咩意見可以隨時話分俾我知，咁我哋可以大家溝通住update 我哋最新嘅功能，好嘛？多謝大家。如果咧大家中意我哋港乒通呢個頻道啦，記得 follow 翻我哋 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同埋咧記得去註冊翻我哋會員，我哋會不斷 update 最新嘅功能俾大家，好嘛？好，咁啊多謝大家支持。